大家好嘛，我係欣欣汪明欣啊，歡迎大家嚟到 Me Time 欣欣嘆。喺節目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我點讚，仲有幫我分享我呢個頻道俾其他人認識啊。仲有就係最好就訂閱啦，係咪？你哋嘅支持一定對我嚟講係最大嘅鼓勵。今日想教大家喺呢個欣欣小教室入邊咧，想教大家唱嘅一首歌就係、傻痴痴。點解會聽呢首歌呢？其實就係好耐之前一套電視劇，係阿朱茵同埋林文龍嘅一套戲，話好耐之前嘅啫。咁所以呢首歌究竟講咩嘅呢？其實就係講一個人啦，好中意另外一個人，但係因為叮當其實係一個遊戲機入邊嘅角色嚟嘅。其實正式如果講真實入邊，佢可能係唔存在嘅一個人。但係咧，呢個唔存在嘅人咧，編劇就搞到佢存在咁樣嘅，好似真咁樣嘅。咁最尾因為佢喺遊戲同埋現實中間啦，一個咁樣嘅角色。咁所以咧，呢個男主角咧就好中意佢。咁開始嘅時候都好似患得患失咁樣嘅，就好思念、好愛呢個遊戲機嘅角色，但係即係叮當呢個角色咯。但係佢好想係會變真嘅。咁最尾可唔可以變真咧？我記得結局係可以嘅。咁所以而家咧講緊呢首歌係思念佢嘅階段嚇，傻痴痴咁思念佢係啦。咁希望對方都一樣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要唱出嗰種患得患失，又好似得到，又好似唔得到，又好似驚會得唔到呢一種感覺咧，就要感動到其他人啦，就可以感動到其他人。咁所以不如大家試下唱呢隻傻痴痴啦。我上次聽呢一首歌嘅時候係有一個哥哥唱㗎，嗰個哥哥都唱得幾好嘅，佢仲要清唱添。咁所以我諗大家應該可以應付到嘅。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啦。再嚟啦，就係今日仍然係康仔。我是上傻痴痴，望着你半醉半知，不懂說話，等你示意，可會知你就是像天邊一個仙子，讓你愛上我這個傻妹仔，活像你影子，每天隱隱乍現不遠處，是我想你將我重視，誰人最愛沒懷疑。想識當天心裏熱情已經開始，求求你珍惜這番心意，不多彩多姿，柔情如清空輾轉飄過動人我的歌聲，將你心悄悄灌醉甜蜜似詩，證明了我心知，情像自腦海翻波不是漣漪，每晚我都跟你夢中輕詩，語言無盡，將不會停止，證明了我心知，能一竅地老天放人為傻孩子，無掩飾只因我願對你真摯，愛我嗎？耐心等你願意。